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ine 啊，好多謝大家翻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嘅話咧，咁我好快介紹下我自己啦。咁我係一個獵頭嚟嘅，咁我亦都係自己 Global Headhunt 嘅 firm Lawrence Wharton 同埋執 CV 卓職嘅創辦人啦。如果一路有聽開嘅話咧，其實我喺呢一個 channel 都 share 好多關於揾工啊、事業啊。或者一啲個人成長嘅一啲 topic 嘅。咁我今日呢一個 podcast 咧，其實想分享下最近我做嘅一啲 case 啦，一啲成功嘅案例啦。咁同埋因為好多揾我做評估嘅人咧，其實好多都有面對呢一個情況。咁所以咧如果你都係similar 嘅 case 嘅話咧，而又想聽下之後先揾我做評估嘅話咧，咁我今日都想 share 下我嘅一啲唔同嘅成功案例俾大家啦。咁今日呢一個 topic 咧，其實就會係講緊因為我有好多pro firm 嘅揾工仔咧，佢哋揾我之後係成功入到 in-house commercial role 嘅。咁pro firm 可以係好多唔同嘅，譬如 consulting firm 入翻去 in-house 又有啦。Big Four 或者係 accounting firm 想入去做commercial 嘅 finance。又有啦，咁甚至係我哋獵頭其實都係叫做pro firm 嚟噶嘛，即係我哋係做 headhunt 啊，做 recruitment 啊。咁有好多做 recruitment 嘅揾工仔揾我入去 in-house 又有啦咁樣。咁其實咧大家都喺揾我做評估嘅時候咧，都會問我幾個問題啦。咁第一就係其實係咪好難啦？係咪好即係基本上係咪會唔會有機會係揾唔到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好想分享就係喺我過往呢咁多年咧去做嘅 case 嚟講咧，我係未試過有一個external firm 嘅人係揾唔到工或者係揾唔到 in-house 嘅工嘅。咁當然啦，我試過嘅 case 咧，譬如有啲揾工仔佢最尾都係入翻 external 之後先再去轉 in-house 都有嘅，即係唔係話真係個個哇好似一帆風順一揾我就。即係開口中一定入到去，即係 dream job 咁樣。咁不過大部分時間都真係嘅，即係真係入到去佢哋自己最想嘅嗰個 in-house 嘅 position 啦。咁因為我自己做好多係finance accounting 嘅 recruitment，咁所以咧我特別想 share 就係、好多Big Four 嘅揾工仔咧，佢係想入翻 in-house 啊，或者 accounting firm 啦，想入翻 in-house 啊。咁其實咧我自己喺我自己做 job 嘅時候咧，都收到好多好多嘅 profile 咧，其實佢本身係 external firm 嘅。咁但係咧，其實好難嘅，因為即係 even 我係一個 headhunt，我好想幫到好多人都好啦。其實唔係真係咁多間公司係可以接受到strict Big Four 或者 strict accounting firm 轉入去 in-house 嘅，除非佢係好 outstanding，或者除非佢咁啱做開嗰隻 job 係好重啦咁樣。咁所以咧喺我做呢一啲 case，調翻轉我係一個執 CV 嘅 consultant，我去做呢一啲 case 嘅時候咧，其實我個着墨點咧好多時候係真係喺個揾工仔 itself，即係佢個譬如 personality 啊，去做嗰啲 achievements 啊，佢點樣 relate to 嗰個 commercial role 啊，佢嘅 soft skills 啊，佢嘅 technical skills 啊。佢識得用嘅，譬如 analytical tools 啊，我覺得呢一啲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點解我成日都話執 CV 唔係就咁話去一個workshop 就等於識得咧？其實點解要咁 tailor made one on one 去做 consultation 咧？就係因為每一個揾工仔其實都有佢自己值得 highlight 嘅一啲優勢喺度啦，係可以令到我哋去 drive 到個 interview 嘅。咁同埋咧，其實 for external 我哋去轉 in-house 咧，其實揾到工，其實我成日都覺得係第一步嚟嘅啫。其實好多external 轉 in-house 咧嘅揾工仔，佢後尾都同我講話，其實佢唔係好適應嘅，同埋其實覺得有啲悶悶地，因為你知 external 係你不停有 project 可以去做啊，同埋處理呢個人際關係啊嗰啲咧，其實冇 in-house 嗰啲係需要咁多心機去做㗎。咁反而 in-house 特別係大公司會
譬如有好多 politics 啊，或者係 soft skills 嗰度，待人接物啊，同唔同 department 去傾啊，其實呢一啲係都幾緊要咯。咁所以咧，我自己喺做呢一啲 case 嘅時候咧，我都幾着重於除咗幫佢哋揾到嗰份工之外咧，before 佢哋返工嘅時候咧，我都會用好多嘅時間去同佢哋傾啊，你有啲乜嘢心理上面要準備啊，或者你自己要部署嚟緊，可能呢一方面係你需要去 develop 嘅一啲 soft skills 啊，咁樣，咁慢慢去制定一個 plan 係 ongoing for 呢一個揾工仔去成長嘅咁樣。咁所以係啦，咁呢啲都係一啲我會覺得提前可以部署到嘅嘢啦。咁如果你真係今日你好想係即係入去 in-house 嗰度去攞翻嗰個experience 嘅話咧，其實我都好建議大家可以真係部署一下，然後先去即係執 CV 啦咁樣。咁同埋執 CV，我覺得都唔容易㗎，因為除咗執個 CV 之外，亦都要執埋嗰個揾工嘅策略啦。呢個我覺得又係一個好 key point 嚟嘅 for pro firm 入去 in-house，因為你點樣 send 嗰啲 CV 出去咧，同埋 send 俾邊個咧，咩公司咧，個命中率點樣提高咧？其實呢啲嘢全部都係要plan 同埋要去分析嘅，唔係就咁話我撳個掣就等於我有機會會攞到嗰份工咯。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我覺得係好需要。如果你今日 pro firm 係想轉 in-house 嘅話，點解我會即係覺得哇，其實 career service 係好啱你，係因為你真係要去諗咯呢啲嘢。咁如果你自己唔知道點樣諗嘅話，咁有一個專業嘅人去同你一齊去諗，其實係會好好多咯。係啦，咁咧最後咧都想同大家 share 下啦，即係最近我都有幾個成功嘅例子啦，咁佢哋都入到 in-house commercial，咁我問翻佢哋嘅一啲 feedback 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分享咗幾個唔同嘅意見俾我啦，咁。第一咧就係自己真係要好好咁樣去諗翻或者記翻起自己做嘅一啲engagement 啊，或者自己嘅 technical skills 啊，究竟 strong 喺啲咩 area 啦，要更加認識自己啦。咁第二樣嘢咧就真係唔好怕失敗啦。咁因為亦都唔係話個個都一擊即中嘅，好多都係要 in 好多次啊，同埋其實中間會有好多 back and forth 啊，好多事件會發生啊，即係譬如話突然間個 HR 又揾到個有 commercial 嘅，咁又棘住咗啊咁樣，咁呢啲經常性發生，咁所以喺心理上面咧，我嘅揾工仔客戶咧都建議係要。好好準備好自己嘅心情啦，咁樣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唔好唔好怕失敗啦，呢個第一啦，亦都唔好怕自己揾唔到啦，即係唔好諗咗自己唔得先咯。要諗自己係有呢一個機會嘅，因為如果你本身已經覺得好冇機會嘅話咧，其實無論係你 send CV 出去又好，你揾工成個策略都好，其實都唔會有相信自己嘅揾工仔咁 proactive 或者咁有信心，咁其實都會影響到自己去揾工嗰個情況嘅咁樣咯。好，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我都會繼續錄多啲片俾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咧，咁可以隨時問我啦。咁同埋亦都歡迎如果你係 pro firm 真係諗緊入 in-house 嘅話咧，都可以隨時揾我做免費評估啦。咁我都一路會喺度陪住大家嘅。好啦，OK，拜拜。